各位聽眾你好，今日呢係2024年嘅第一次同大家傾偈。其實呢，啱啱踏入1月份頭呢一個星期，大家都聽到好多嘅壞消息啦。我哋有朋友仔就繼續被逼咁樣去坐政治監，亦都有朋友亦都輕生咁離開咗我哋。啱啱開始就咁多嘅 bad news， 其實真係好難去面對，亦正係呢一個原因，我哋就創咗呢一個網台。咁如果你係第一次收聽呢個節目嘅，我都簡單咁介紹下啦。我哋同行兒女呢，就係一個promote mental and spiritual wellness 嘅網台啦。我呢就會係透過喺醫院裏邊嘅臨床經驗啦，我想大家有多啲嘅信心去面對生老病死，其實亦都唔係咁可怕嘅。另外就係透過病人嘅故事啦，好多都係好悲慘、好心酸，但係佢哋點樣喺呢個哀傷、悲痛裏邊走到出嚟呢？有可能精神壓力嘅，或者係我哋都會有掂到嘅 topic， 就係好似憂鬱症嘅，係點樣可以能夠康復呢？所以咧，我哋睇到呢個世界係好需要有一啲正面嘅真實嘅例子啦。唔好話我哋身邊已經好多呢啲有精神壓力嘅朋友啦。其實咧好多個 research 都出咗嚟啦，都係證實咗嘅。或者我俾啲數字大家睇睇啦，你唔使講得遠，好似係啱啱講今年啦，2023年啦，即係啱啱舊年年尾嘅時候啦。咁加勒咧就出咗一個data 啦，佢就話咧2023年呢係咧患 depression 啊，真係抑鬱症嘅人呢，嗰個數字咧已經 reach the new high， 已經係創新高。另外咧係 National NIV 啦 ，National Institute of Mental Health 啦，咁佢嘅一個研究就話咧，患diagnosis with depression 嘅人，即係已經係確診啦嚇，已經係睇咗醫生證實咗係有 depression 嘅人咧，喺美國嚇有29%。大家想象下，即係差唔多3-4個人裏邊咧，有一個人咧都係咧有患上呢個抑鬱症嘅。咁其實真係好嚴重啊，係好嚴重。咁或者咧就睇一睇香港嘅情況又點樣啊？咁咧其實醫管局咧都有一啲確診嘅個案㗎。咁大家可以咧對比下喎。其實咧喺2006至07年咧呢度咁講啦 ，depression 嘅人喺香港咧係34,400位啦。咁而去到咧2021啊。係啦，即係喺我哋最動盪嘅時候咧，21至2022嘅時候咧，大家估下個 number 上到去幾多？64,700喺15年裏邊咧係上咗 double 㗎。咁即係睇到咧，無論係世界各地啦，唔係淨係美國啦，特別係香港啦，咁人類嗰個精神壓力真係嗰個打擊咧，真係好大。另外咧，仲有一個咧，都係關於香港㗎。咁咧就有一個research 咧，佢哋就訪問咗一啲小學1年級至6年級嘅小朋友啦。咁咧就有訪問咗5000幾位喎，係啦，5000幾個。但係發現裏邊咧有50% 嘅人咧，50% 嘅小朋友小學生都有 depression symptoms， 有憂鬱症嘅症狀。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原因，我哋咧覺得我哋好需要係透過呢個大氣電波啦，唔係淨係咧俾正面嘅鼓勵大家，係我想俾到一啲真實嘅個案，醫院嘅真實個案，病人點樣去康復，同埋呢啲數字係的確呢啲研究數字出咗嚟，已經證實咗真係精神壓力咧，創傷已經對人類嚟講係一個好大嘅障礙啊！係你要全人醫治嘅時候，你唔可以唔照顧你嘅心靈、精神同埋你嘅靈性咯，係啦。咁咧
希望如果你哋覺得呢個即係有需要，你哋都認同係有呢個需要嘅咧，就將呢個台可以分享俾更多嘅朋友知道啦。有時好多時想自殺嘅朋友咧，好多人話佢哋一時之間嘅啫，其實唔係嘅，係日積月累。從我聽好多病人故事，我知道唔係一次兩次嘅事嚟嘅。例如係 oppression 啦，即係壓迫啦，唔公義嘅事啦，接二連三咁樣打擊啦，令到係當事人係無路可走。但各位朋友，如果你而家係聽緊嘅，你憂傷，我想話俾你聽係有出路嘅，而且你唔係孤單一個。咁呢個台咧，除咗你可以聽翻啦，我都講咗好多個故事啦，例如係點樣去老啦，係啦，點樣面對疾病啦，好多人都好怕老嘅喎，係好怕病嘅喎，咁呢個係正常嘅，但係咧就唔使過度恐懼嘅。咁咧希望你哋聽翻，我都有好多個 video 係講咗其他嘅疾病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咧你可能會覺得我都好 strong 啊，我好人好者啊，我冇病冇痛啊，咁啊恭喜你啦！咁你係咁strong 嘅時候咧，你就係嗰位要出去咧關心下人、照顧下人嘅人啦。我常常都咁講嘅。咁咧呢個台咧，除咗係 healing 啦，即係我個最主要嘅 healing 同埋安慰啦。我都會做好多嘅 self care 噶。咁我哋咧喺未來嘅一年咧，我會繼續帶大家去行山啦，或者去 shopping 啦。因為我音樂咧，因為我相信啦，大自然啦、音樂啦、藝術啦，呢個咧都係好，即係個 healing power 咧都係好重嘅。有時當人真係個心好愁煩嘅時候咧，簡單到你行入去個山林度，吸一口新鮮嘅空氣，你已經係好舒服，你已經可以係好 relax 噶啦。咁我哋呢個台都會係透過做 self care 啦，做 healing 啦，同埋有好多點樣照顧自己嘅tips 啦。因為當我哋咧喺一個咁艱難嘅形勢裏邊，特別係離散嘅香港人啦，離開咗香港走到世界各地啦，我哋常常都話我哋要好好活下去，冇錯。因為咧魔鬼啦，或者你可以話係獨裁者啦，佢最想見到嘅就係你冧啊，佢最想見到嘅就係你唔得啊。我哋唔可以俾佢見到呢一樣嘢，因為我哋要自強，所以我都希望咧就即係 rebuild 翻啦，大家嘅 confidence 啦，同埋咧我幫助大家要揾到乜嘢啊？除咗上帝與你同行之外咧，係我想你哋揾到自己個嘅 inner strength。其實上帝已經賜予咗俾我哋嘅，我哋係有一個醫治自己嗰個能力嚟嘅，同埋你嘅 agency 啊，你嘅 inner agency 喺邊度咧？你要揾得翻，你企翻正嘅時候，你自己攞翻個核心嘅事，嗰個就係你個舵啦。咁希望咧大家都可以分享下俾朋友啦，你身邊有唔開心嘅朋友咧，同佢 share 呢個台啦，又唔使錢嘅，係咪？咁好啦，最後咧，我想大家睇睇呢張相喎。咁咧，你係見到啲咩咧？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咧？滑浪嘅比賽啦，咁我喺夏威夷咧就成日都睇嘅。咁我又好中意停喺海邊啦，因為海洋咧係我自己一個好重要嘅一個healing 嘅方法嚟嘅嚇。咁你哋睇到咧喺夏威夷咧啲滑浪者或者你叫衝浪者啦，你見到佢哋咧每一次咧都要係面對一個10尺、20尺，甚至乎係30尺咁高，成埲牆咁高嘅浪，其實真係好危險嘅。係咪啊？但佢哋每一次俾浪沖跌咗之後咧，你見到佢又爬翻出去。每一次沖跌咗，佢企唔到喺個板度，佢又爬翻出去。即係佢係面對咗好多好多次嘅失敗，佢都繼續咁樣去衝出去。點解咧？點解喺一個巨浪裏邊，點解佢哋會咁唔懼怕咧？咁我咧有位朋友咧，我都問過佢啊，佢同我講咧，佢話因為夏威夷人咧自細都會滑浪嘅，唔係個個啦嚇。咁佢話咧，佢係對佢嚟講咧，海洋對佢哋嚟講咧係上帝嘅擁抱啊！無論佢點樣跌，佢都係跌翻落個海度。無論佢點樣跌，上帝都繼續係攬住佢。跟住佢話咧係。呢一個 process， 呢一個滑浪咧，呢一個sports 咧，對佢哋嚟講咧係 finding God。佢話係一個咧at the moment， 佢話咧係每一次喺個浪最頂嘅時候咧，係一個好新嘅發現啊！佢話嗰種驚訝，大自然嗰種奧秘
同埋上帝嗰種愛，佢深深感受到，喺佢最危險嘅時候，佢就感覺到上帝對佢嘅擁抱，所以佢哋對佢嚟講咧係一個即係at the moment of finding God 咁樣。咁但係我想你哋睇嘅係咩嘢咧？即係除咗佢哋個信仰啦，佢哋相信即係上帝嗰個創造嗰個奧秘啦，同埋嗰個保護之外咧，你見唔見到呢位攝影師啊？呢位攝影師咧，佢企喺度咧，冇離開過。你見到佢個腳係濕晒，佢個腳架亦都係濕晒。佢唔係離遠咁樣去睇你滑浪啊，佢係同你一齊，佢冇離開過你。呢位攝影師將個 surfer 跌嘅每一次，佢都拍攝咗喺佢鏡頭裏邊，佢冇離開過你。我亦都希望呢一個比喻就好似呢一個台，亦都係我自己嗰個心思啦，係我個心願啦，就希望有一個同行者，所以呢個台叫同行兒女啦，就係好似呢位攝影師咁樣咯。無論我哋大家跌咗幾多次喺個浪度，俾個浪打翻咗幾多次都好，我哋都係好似個攝影師咁企喺度陪伴住，睇住你跌，睇住你起。你哋有冇留意呢？好多時當你去睇咧滑浪表演嘅時候，有啲浪好大嘅，個鏡頭影住嘅咧係唔見咗個滑浪者，淨係見到個浪嘅啫喎。咁咧我哋觀眾就好驚，其實佢去咗邊度呢？但只要個攝影師唔離開，必定會拍攝到佢由個大浪衝返出嚟嗰種喜悅。我哋以為佢消失咗。我哋以為佢係唔見咗，俾個浪打沉咗。但只要攝影師唔離開，一日守住佢嘅崗位，必定係拍到佢由呢個大浪巨浪裏邊捲返出嚟嗰種興奮。各位朋友，究竟你係個滑浪者定係個攝影師？我諗我哋兩樣都係，因為我哋需要大家。喺一個咁困難嘅時候，我哋需要聽一啲鼓勵，我哋需要聽到一啲實證、一啲真實嘅個案嘅例子。我有好多故事等緊去同大家分享。咁今日講到呢度啦。咁希望你哋如果有你哋嘅故事，你都想係透過大氣電波同大家分享嘅，你可以email 俾我，我 email address 係 drchaplain@gmail.com，drchaplain@gmail.com。咁願神祝福你哋，希望你哋無論喺幾困難嘅環境之下呢，都 keep 住你哋內心嗰份平安。要記住個路幾難行都好，你個巨浪幾巨幾大，身邊都會有人陪伴你嘅。願平安臨到大家。爭啲唔記得喎，我仲有個 video 喺後邊㗎，唔好行開啊！大家咧睇睇咧，大自然係幾咁靚，你睇下啲 surfer，佢哋係失敗咗幾多次，但佢哋冇放棄過。